Hello， 大家好嘛！今日我哋又嚟講關於一啲全新蘋果 Apple 嘅一啲全新產品嘅一啲嚟緊嘅傳聞啦，一啲大家嘅講法啦。咁我哋又繼續拍呢啲片啦，因為真係我諗科技呢家嘢，尤其是 Apple 呢家嘢，真係每隔幾日又出啲新嘅傳聞，有啲唔同嘅人講一啲會出嘅新嘅產品，係真係基本上你唔使旨意停咁滯㗎。而其中一樣，我覺得近呢幾個星期，大家好常講嘅咧，就係一部全新嘅 MacBook， 就係一個平價版嘅 MacBook。呢個對我嚟講係真係。我覺得好有意思嘅，老規矩啦，我哋又係 Mac Rumors， 佢就話呢個係全新 Apple 嚟緊會出嘅低價嘅一個 MacBook 啦，而呢個就係佢哋所暫時知道嘅所有嘢。咁第一樣嘢就係大家都知道啦，即係自從 Apple 佢由 Intel 晶片轉去 Apple Silicon 嘅 M 系列晶片咧，佢所有嘅 Mac 咧都係沿用翻呢個 M 系列嘅晶片嘅。呢一部 MacBook 咧有可能會成為例外，佢有機會採用 A18 Pro 嘅晶片。大家記得嘅話，呢個係喺 iPhone 16 Pro 上面所用嘅晶片嚟嘅。應該就為咗慳成本，佢話嚟緊呢部電腦將會有一個13寸嘅屏幕啦。咁佢就話會同大概13寸嘅 MacBook Air 係差唔多 size 嘅。同埋大家都記得就係 Apple 佢喺冇記錯，好似已經係啱啱好10年前，唔知11年前 Apple 係出過一部 MacBook 嘅，唔係 MacBook Air， 唔係 MacBook Pro， 係真係一部叫做 MacBook 嘅 MacBook， 即係佢係採用呢個好薄同埋好輕嘅設計啦。而主打嘅顧客咧，其實就係為咗一啲平時喺部電腦入邊唔會點樣做啲太複雜嘅嘢，即係可能簡單上一上網、覆 email， 即係用部電腦基本上做一啲好輕騎嘅嘢。對呢啲人嚟講咧，呢部 MacBook 其實係好適合佢哋嘅。咁不過與此同時，一樣嘢咧就係佢係得一個 USB-C 嘅頭嘅，而喺當年2015年咧 ，USB-C 並唔係一個好大眾化嘅頭啦，即係其實冇乜嘅電子配件都用緊 USB-C 呢樣嘢嘅。佢所做到嘅嘢亦都非常之有限嘅。佢對於一啲真係需要用佢部電腦嚟做好少嘢嘅人，可以話係真係啱啱好咯。咁不過假設你想做多少少複雜少少嘅嘢，即係譬如你開20個、30個 Safari 嘅 tab 嘅話，尤其是當年佢部 MacBook 係冇風扇㗎啦，咁所以散熱亦都係一個好大嘅弱點啦。咁翻去呢部 MacBook 嘅傳聞啦，呢部 MacBook 佢同10年前一樣，佢主打嘅都一定唔係性能。至於顏色方面啦 ，Apple 佢哋就會用一啲比較可能跳脫少少嘅顏色啦，俾佢哋平價啲嘅產品。咁佢哋就話有機會係銀色啦、藍色啦、粉紅色同埋黃色嘅。而呢啲選擇同 iMac 其實係差唔多㗎啦。咁所以呢啲或者係我哋會見到嘅顏色咯，可能咁多隻入邊揀其中4隻就係嗰隻色啦咁樣。咁當你用 iPhone 佢本身嘅晶片搭入去 MacBook 嗰陣時，自然會用翻一啲 iPhone 嘅科技啦，即係譬如散熱嗰方面，可能就會用翻可能呢個鈦金屬同埋石墨嘅呢個鋁子結構啦，就將佢擺入去 MacBook 入邊啦。呢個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嘢，咁不過希望佢散熱都唔會差啦。咁而有咗 Apple Intelligence， 所有嘅 Mac 喺咁我諗舊年開始啦，都係用起碼16GB 嘅 RAM 㗎啦。咁不過 Apple Intelligence 假設俾呢部平價啲嘅 MacBook 嘅話，所以佢哋就期望即係一個平價啲版本嘅 MacBook， 佢支援 Apple Intelligence 都有8GB 嘅 RAM 喺入邊啦。咁而插頭方面，即係都係嗰句啦，因為用翻 iPhone 嘅晶片，而 iPhone 佢嘅晶片本身唔支援 Thunderbolt 啦，咁所以 MacBook 亦都自然唔會支援呢樣嘢咯。咁所以佢哋就可能會依然規限咗，係只會支援一個外置嘅顯示器。MacBook Air 一直以嚟都係喺成個 MacBook 系列入邊最平同埋最入門嘅版本啦。MacBook Air 係999蚊美金，咁有10核心 CPU、8核心 GPU， 咁所以呢部 MacBook 有機會係平多幾百蚊美金啦，可能599、699美金咁樣，即係對翻香港港紙我諗4000零5000蚊。咁樣嘅話，我覺得真係對於一啲唔係點樣用佢部電腦，即係可能簡單上一上網睇一睇相，對呢啲咁嘅人嚟講，可能係一個好嘅選擇咯。我覺得性能當然會同 M 系列嘅晶片爭一少少距離啦。咁不過對於做呢啲嘢嘅人嚟講，其實都唔會點樣理咯。我相信大家最常用自己部電腦嘅目的係為咗做啲乜嘢呢？我主要為咗剪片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我會揀一部貴少少嘅 MacBook 嘅原因啦。咁所以最終呢部機出咗之後，到底咩人會買佢，我嚟做啲乜嘢呢？呢個我都想知道嘅。咁之後我哋又講翻啲 iPhone 嘅傳聞啦，因為呢期有一啲真係我唔肯定有咩睇法啦。對呢啲傳聞，呢個全新嘅設計，相信大家發夢嗰陣時都已經記得㗎啦。咁不過呢個係一個 update 少少嘅版本啦。除咗上面一個類似即係可能一個長方形嘅一個相機巴之外咧，大家知嘅話 ，Apple logo 一直以嚟都係擺喺成部機嘅中心。咁不過依家就移咗位咯，移咗落去咯。我唔肯定自己對呢個設計有啲咩諗法啦。我唔覺得佢哋會咁樣做啦。我唔覺得呢個設計係 Apple 嚟緊9月我哋會見到嘅嘢啦。咁不過我都唔知啊。我有好多問題想問。
我之前都拍咗幾條 iPhone 17嘅傳聞啦，大家想睇翻嘅話，可以睇翻嗰幾條片啦。我拍咗幾條嘅，咁不過呢排呢，喺呢2個月又多咗少少傳聞啦。咁首先就係一個全新設計嘅 Dynamic Island 啦，可能會細咗啦個 size。我都有興趣想知道個 Dynamic Island 到底過多幾多年就會消失呢？跟住就會有啲咩取替到呢？因為 Dynamic Island 佢本身嘅設計嘅目的就係為咗去遮住嗰啲相機啊、嗰啲 sensor 啊。咁當佢真係有機會到咗幾年後，真係可能移到去個 mon 下低嘅話，咁會有啲咩代替到呢？定因為直接取消咗佢呢？ iPhone 17 Pro Max 會有5000 mAh 嘅電池啦，而當然即係 iPhone 佢用翻佢自己嘅晶片技術，一定個電量比5000 mAh 嘅 Android 機係嚟得更加犀利啦。所以我都期望個電量可以維持得好耐好耐嘅。Apple logo 擺低咗啦，同埋個 MagSafe 嘅磁圈亦都有機會轉一轉啦，即係可能又係同個 Apple logo 一樣移咗位落去啦。而所有大家呢刻有嘅 MagSafe 配件，亦都有機會唔支援呢部新嘅 iPhone 啦。呢個就大家自行斟酌啦。同埋更加快嘅 MagSafe 插電，佢哋話會有一個再新啲版本嘅 MagSafe 嘅插電器啦，即係可能我聽過好似45W。定係50W咧，即係類似嗰啲速度啦。其餘嘅嘢我諗其實都咁多月嚟都差唔多係嗰幾樣嘢㗎啦，即係4部機啦，會有一個 Air 嘅機型啦，跟住另外呢排都有啲新嘅顏色嘅傳聞啦。我已經隔咗段時間先拍嚟㗎呢條片啦。係啦，呢個係佢哋話嚟緊會有機會有嘅顏色啦，就係17。其實每一隻嘅款顏色都有啲分別嘅。咁17就係有呢個黑色啊、白色啊，呢個 Steel Grey， 我唔覺得佢哋會出一隻咁類似嘅顏色咯，所以我覺得呢隻色真係我都唔知同黑色有咩分別。跟住呢個綠色啦，似係香蕉未熟嘅顏色啦。跟住呢隻紫色就紫色咯，似我都唔知似咩嘅紫色啦。跟住呢個淺藍色咧，我係幾中意嘅，即係比較似呢一隻嘅顏色啦。跟住然之後 Air 版本又有啲新嘅顏色啦，就係有黑色啊、白色啊，呢隻淺金色。我覺得其實你遠睇都有啲似白色啦，咁不過我希望佢個金色嘅程度會再多少少啦，同埋一隻淺藍色同樣都係中意。跟住 Pro 同埋 Pro Max 咧就係黑色啦、白色啦，呢個灰我會覺得應該係可能類似 Natural Titanium 嘅顏色。跟住呢隻深藍色啦，就係似 iPhone 15嘅嗰一隻啦，佢會唔會又翻嚟咧？雖然我而家見到黑色嘅成分點都大過藍色嘅成分嘅，咁所以係啦。同埋呢隻橙色，我唔肯定自己對呢隻橙色有啲咩睇法啦。佢呢隻橙色，即係呢隻橙色，我覺得你遠睇我會覺得可能少少似階磚嘅啡色啊或者橙色啦。跟住，但係其實另一方面，我覺得佢都有少少似就係你飲唔夠水住屙出嚟嘅。我哋容後再講啦。呢個 5 reasons to skip this year's iPhone 17 Pro， 5個去跳過今年嚟嘅 iPhone 17 Pro 嘅原因，我哋可以睇一睇。Under Display Face ID 呢個有機會係 iPhone 18 Pro， 即係明年2026年有嘅科技啦，就係將 Face ID 褪去個 mon 下低啦。我頭先都提過 C2 modem 啦，佢哋有機會係全系列用喺 iPhone 18 Pro 嘅 model 入邊啦，咁就會代替翻可能一直以嚟 Apple 同 Qualcomm 去合作翻嘅上網數據嘅晶片咁樣。跟住 A20 嘅晶片啦，相機又會先進啲，諸如此類。我覺得老實講，即係假設你想等更加好一部最好嘅 iPhone 俾自己用嘅話，我會建議大家等 iPhone 20，因為 iPhone 20會比 iPhone 19更加好啦，而19比18又更加好啦，即係會更加多嘅相機，跟住更加好嘅性能，諸如此類。18又比17好，跟住17就一定比16好㗎啦，咁大家知道。